嗱，咁啱啱第二招咧就叫 Body Slam 啦，喺一個摔角入邊咧好基本嘅招式嚟嘅。咁正如啱所見啦，出嘅人咧一定要護住中嘅人條頸，同埋落地嘅時候咧要保護對方嘅頭部。如果唔係咧，頭部落地後果會好嚴重嘅。OK，enough talking， 一陣翻嚟咧，佢哋終於都要打啦。第三招就係旋轉式 DDT 啦，就算係飛行技一種，多數都係由墨西哥選手傳嚟嘅。而呢招咧就要好高技巧嘅，多數都係輕量級選手要得到好高嘅配合先做到。等咗咁耐，終於都嚟到比賽當日啦。嗱，不過要打擂台，首先就梗係要搭個台出嚟先啦。咁啊，邊個搭咧？咪又係佢哋自己咯。一早嚟到會場呢度搞個台，搞咗大半日啦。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哋已經濃縮咗成個過程啦。搭完台之後咧，我哋仲靜雞雞走咗去更衣室裝下佢哋化妝 set 頭嘅靚樣㗎。弊啦，我哋狗仔隊俾人發現咗，打記者啊！救命啊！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香港摔角大賽熱血寒冬2啊！我係你哋嘅旁述迷人所美雲啊！咁啊，第一場比賽就係香港選手必文對住日本嚟嘅呢個識噴墨汁嘅墨魚選手啊！咁啊，最後我哋香港選手就係咁樣輸咗，好唔抵。我盡咗力㗎啦，但係用奸招冇計。喂，唔好打啊！做緊訪問啊！佢都話冇計咯，唔好打佢啊！好啦，跟住落嚟第二場嘅比賽，我哋有遠道由台灣而嚟嘅，係啦，你聽到啦，超級大 G！ 嗱，佢咧將會夥拍中國嘅選手咧嚟對戰一個雙打嘅賽事，由我哋香港嘅藍色兄弟同埋紅色兄弟出戰㗎。咁啊，一睇到阿紅色兄弟踎咗喺度，哇！原來藍色嗰個一飛落嚟中咗啦，呢個必殺技應該贏得㗎啦！一、二，哇！超級大 G好矛喎，壓開紅色兄弟，再掟埋藍色兄弟落台，算啦，俾你贏啊！第一次來比賽，但是香港的比賽我從頭到尾都有看，等於是看了香港摔角的成長。那我覺得進步非常多，一次比一次進步。好啦，跟住落嚟就係今晚嘅重頭戲金腰帶爭霸戰啊！由 Jason Liu 對住挑戰者 Candy Boy， 哇 ！Candy Boy 重金禮聘咗好多女 fans 嚟支持佢喎。好啦，嗱呢兩位選手都係比較技術型㗎。Jason 使出個腳鎖 ，Candy Boy 條腰就嚟斷啦，即時起翻身，再嚟多個雙飛。後腦中晒成個笪低，但 Candy Boy 呢個時候要爆啦！哇！爆完之後都係俾人打咗拳，但係佢反擊一個攔腰撞低咗 Jason 避唔到，最後嚟到個必殺技，哇 ！Jason 暈咗啊！直情呢條金腰帶就咁俾 Candy Boy 搶走咗啦 ！Jason 賽後話好唔忿氣啊！我唔會輸俾佢一定 ，Candy Boy， 我唔知你食咗啲咩，做過啲咩，下次我一定贏到你，一定。一定！好啦，一定啊！跟住落嚟睇翻呢一場紅魔鬼對住大隻仔啦，一睇就知啊，紅魔鬼輸梗啦，嗱係咪啊？但係打下又做咩睇輸咧？可唔可以揾人解釋下咧？舞台劇啊嘛，你可以好暴力，但係香港啲媽咪爹哋唔中意啦，係咪？你可以好搞笑喎，但係搞笑啲人就會覺得你係假啦。咁所以要響暴力同埋搞笑之間作出個平衡。我嚟講咩叫假咧？打你一拳打唔中，你又做反應叫做假。但係我哋表演嚟嘅係打中
而之後將呢一個痛楚去話俾人哋聽，我哋係表演嚟嘅咁樣，係啊，呢個就係摔角，有時係打中，亦都有時係真係中，而且係中嗰啲位係好痛嘅，有時係咁樣，亦都有時可能會有少少嘅意外，有啲現場嘅執生，呢啲就係摔角。幾有趣咯，有啲幾大力嗰啲。因為好似本身美國、日本啊好盛行嘅，咁個風氣捲到嚟香港，咁我都好支持啊！即係如果要睇摔角，就淨係你呢間嘅啫，就唔會有即係其他方法去睇咯。所以我覺得係有得搞嘅。好啦，跟住落嚟最後出場嘅就係、梗係有會長何浩倫啦，即係自己安排自己最後出場，真係頂佢唔順，唔怪得你一出嚟就俾人打啦，等你就咁就扮晒錯㗎啦！上到台啦，對住日本選手橫山啊，一座山咁真係。我哋個性質其實係表演，但係我哋嗰個表達嘅方法其實係運動嘅，甚至於可能係某啲運動嚟講，我哋嗰啲體能嘅需求係高啲添。因為我哋響訓練嗰陣可以攰，但係響擂台嗰度就唔可以攰啊嘛，一攰就大鑊㗎啦。因為摔角當然第一個重要就係啲觀眾睇得開心啦，可以帶到啲 message 落去。但係有一樣嘢係比呢樣嘢重要嘅，就係嗰個安全性。即係因為你冇可能，因為我哋香港就話可能幾個月打一場啫，咁但係人哋外國嗰啲其實係每一日都有比賽，咁所以你唔可能令到今日你個對手受咗傷，聽日翻唔到工啊！香港摔角冇得搞嘅，算罷啦。咁但係經過今日之後咧，我覺得咧係唔會冇得搞。我嚟講唔係好即係 OK 成功咯，但係可以再成功啲咯，可以多啲人嚟睇啦。電視會播我哋啲嘢啦。越嚟越多個選手嚟打，即係我哋慢慢咁樣諗住整到越嚟越多人知咁樣咯。同埋我哋希望多啲唔同場館咯，因為香港咧依家咧係得呢度咧可以搞摔角嘅呀。咁就因為好多地方咧，我哋想搞摔角，話喂你好，我想 book 場打摔角喎。摔角你好暴力嘅喎，你整爛我笪地嘅喎，你個擂台咁咪唔得咯。我啲摔角正喎，好啊！快啲嚟我哋度搞啦，俾錢你添，即係呢啲係最好啦。阿倫，我哋有線而家咪幫你播緊咯，拍埋你 office 都得啊！咁原來係 home office 啊，你都幾犀利㗎喎。平時喺我屋企搞啦，係啊，都冇辦法啦，慳翻啲成本啊嘛。其實整嗰啲宣傳嗰啲嘢啦，即係海報啊、長刊啊嗰啲啦，咁啊紀念品啊、啲衫褲鞋襪啊，即係基本上寫字樓嚟㗎，呢度做啲咩喺度做晒啦咁樣咯。咁啊，至於個擂台咁大個，就梗係冇得成個擺喺屋企啦。於是佢就喺新界一個偏遠嘅貨櫃場租咗一個貨櫃，將每次比賽需要嘅物資全部擺晒入邊。基本上我哋個擂台就喺度啦，咁你見到呢啲就係我哋即係呢啲砌起佢就係個擂台啦。咁呢啲一條條呢啲鐵啦，跟住放啲木板啦，跟住放啲護墊啦，掛起條繩咁啊搞掂啦。阿倫哥，其實你得嗰幾個人搞個比賽都算有聲有色，有無聊有刺激啊，算係咁啦。做咩仲苦口苦面啊？都難地啊，因為香港到依家為止，我哋都淨係揾到一個地方係俾我哋搞比賽。點解咧？因為頭先講話摔角又唔係表演，其實唔係又唔係啊，其實兩樣都係啊，咁樣先複雜啊嘛。啲又係表演又係運動，咁我哋揾表演嘅，咁香港。因為香港負責即係管理呢啲場地嗰啲咧，都係政府康文署嘅。
咁康文署咧佢就分咗2 part 嘅，一 part 就係做藝術表演嗰啲啦，一 part 就做體育啦。咁我哋2 part 都係嘅。咁例如我哋都唔係例如啊，係經驗嚟嘅。我哋 call 表演嗰啲，例如嗰啲劇場啊、文娛中心啊，咁 call 佢哋啊，喂，我想 book 個場啊咁。哦好啊，你哋做咩活動啊？話摔角，咦？咁你哋要揾翻體育部門喎。好，唔該晒，咁帶體育部門。咦，摔角啊？咦，係咪即係摔跤啊？係咪拳擊啊？唔係，係摔角嚟嘅。咁即係表演啦，係嘛？係啊。咁你要揾翻劇場嗰啲啊。咁所以我哋永遠都 book 唔到政府嗰啲場。即係暫時啦，我都希望即係第日可以，即係啲諗法唔好咁一條線咯，即係開放啲咯。即係我哋又唔係做啲好危險嘅嘢。即係其實我哋做嗰啲嘢其實可能安全過，即係唔係可能係根本上係安全過普通嘅體育運動。即係睇落危險，但係實際好安全。呢啲就係摔角嗰個魅力啫嘛。講得好啊！相信你哋對摔角咁多年嚟嘅付出係唔會白費㗎，繼續努力啊！係咯，係想香港摔角多啲人知咯，係啊，即係唔好永遠都係美國啊、日本啊咁樣咯，香港都要有摔角手。